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話梅涼瓜，今日同大家煮一個好清熱毒嘅前菜喎。咁我哋嘅材料呢，就係有一大條嘅涼瓜，冇核嘅話梅10粒到啦，2片嘅山楂，2片嘅甘草，同埋細半杯嘅冰糖。買返嚟嘅涼瓜呢，佢出邊呢，凹凹凸凸嘅，咁我哋呢，要揾啲豆粉呢捽佢之後呢，就用清水過佢咯。你過到呢，你嗰啲罅呢，全部都係冇晒啲粉呢，咁你個涼瓜呢，就洗得好乾淨噶啦。嗱，咁我哋個涼瓜頭尾呢，我哋切咗佢唔要啦，然後將佢呢，就係破開佢兩邊，我哋將裏邊嘅核呢都刮晒出嚟，跟住我哋要繼續刮，我哋將白色嗰啲呢，全部呢都刮晒佢，刮到佢呢見到裏面青綠色嘅，咁呢，然後我哋洗乾淨佢呢，咁就將佢切細片啦。煲咗滾水之後放啲鹽，咁然後呢，我哋可以放啲涼瓜落去烚噶啦。咁呢烚到呢，嗰啲涼瓜有少少變軟，7成熟就夠噶啦，唔好幫佢烚得太熟喎。我哋呢就可以拎佢上嚟呢，就用冰水嚟到沖佢。話梅啊、山楂同埋甘草呢，都要用清水洗乾淨。我哋揀啲冇核嘅話梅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將佢咁樣切細粒。切細粒呢，陣間佢就會出味啦。一碗水煲滾佢，咁我哋呢，就將甘草啊、山楂啊、話梅同埋冰糖都放落去煲。煲到呢啲冰糖都溶晒啦，咁我哋繼續用細火嚟煲佢。聞到呢啲甘草啦同埋山楂都出味，我哋可以熄火攤凍佢，完全都唔熱噶啦，可以放落去個涼瓜度浸滿佢，浸過個涼瓜，然後呢就放落冰箱度雪一晚，第日就可以食噶啦。以前唔中意食涼瓜嘅人，試過呢一個話梅涼瓜，你以後都會變得好中意食涼瓜噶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